你硬爆啦係嘛？佢體力上有優勢啦，換得啱咯。哇！哇！呢個真係好撚靚啊！做乜撚嘢啊 ？Oh my god！我扮擋緊佢呢邊。Nice！ 操！屌！呢個波點追啊？巴利想甩開對手噃，嘗試點會放中間嘅？哇！哇！又入多球，文路以艾簡治完全怕身體碰撞啊！高比美奴揾人走位，呢球好波，起到腳啦！有啊！正所謂千祈唔好放棄，臨尾都仲有得追㗎。好靚！擺幾多個人埋去啊，都阻佢唔到。啊，對手明明 mark 到好實㗎啦，咁都仲有空位俾佢射嘅。追翻個比數啊！但係都冇乜時間剩啦。哇！佢差啲紅啊都。讚下佢哋啲鬥志啊！不過問題係仲有冇力啦？射啦！哇！落嚟救都死啊！我唔 skip 噶，落喺度唔撚 skip 啊！ Golasso！ Hello！場咧，領隊啲訓話要改一改啦，應該就唔會鬧啲球員啦啩。斷執引先啦，係咪搞得掂？慢慢行。夠鐘啦，夠鐘啦，就快，會唔會有股？朗拿甸奴射哇！超人美斯。洛迪卡斯簡迪擋得好啊！佢而家會哇，可以話係狼群戰術啊！丹尼爾奧望永遠都俾人望多幾步嘅，一腳啊撩個靚波，斷執引先啦，傳出一球啊，後槌真係入咗話唔啊！定呢一球會決定勝局啊！係咪旗開得勝嘅時刻啊？有時越簡單嘅入波越好啊！一個滿分嘅頭槌。個情況咧，暫時嚟講都算幾唔錯啊！兩邊都追住個波啊！呢球波咧就選擇傳翻去後方先啦。喂，呢個情況之下點俾波啊？入唔入到先？哇！新尼迪傳去中路，日本試下啲唔同嘅打法先。睇你呢下啦！個波飛出嚟，要回傳，祖奧柏高。哇！用咗嗰幾秒時間已經反手為攻，入埋波咯。尼馬起腳啦！漂亮啦！尼馬射入，會唔會再下一城呢？對手領先一球之後就好似散晒咁，仲幫佢哋一個忙添。成功過到人啦，攞得好啊！機會嚟啦！射入咗，但就揦到。開波只係冇耐啫，缺口已經打開咗啦。佢哋領先1-0啊！尼馬你腳遠射先。加里夫巴利個波咧，而家喺辛尼迪腳下，跳得好高啊！